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多特媽媽博士。好啦，今日咧就想分享下我日常會做嘅其中一樣嘢咧，就係按摩個面啦。OK， 咁冇人咧就冇壓力嘅。OK， 但係咧其實每個人嘅有嘅壓力表現咧，好多時喺夜晚瞓覺度咧，有啲就磨牙啦，你知我咬緊牙咬牙啦。OK， 咁我其實我自己咧，我發現咗咧，總之咧嗰日有多嘢喺度亂諗嘢啊，或者係嗰晚有啲嘢，或者可能係啲狗狗啊。唔一定係啲嚴重嘅嘢啦，咁我真係會咬滾咗個牙嘅。咁其實做呢個做法咧，你個肌肉呢度咧就會好緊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每日咧都會用一個呢啲咁嘅 massage 嘅嘢。嗱，其實我有好多隻嘅，我有呢啲啦，有綠色啦，亦都有呢啲，亦都可以用手指嘅喎。不過我發現咗咧，都係用呢一個石 OK 係最方便，因為佢呢個壓擦咧啱啱好咧，就去到呢個牙骹嗰個肌肉啊。你喐落去，如果痛咧，就即係話你嗰個肌肉好咬到好實，要放鬆翻佢啦。咁就喺度打圈。咁呢個好方便，你隨時咧喺屋企啊，喺工作地方啊，你總之攞嚿石出嚟咧，每次可以每邊嗰個喐佢咁樣拉上去，然之後你一拉到上去嗰個位就係嗰嚿肌肉噶啦。咁然之後打圈，每邊可以喐5次，即係做5下咁樣。咁咧，你鬆翻咧，個感覺係真係舒服，同埋當然仲係美容啦。因為你越實咧，你塊面咧就會越圓啦。咁同埋咧，對你整體嗰個緊張度咧都可以放鬆翻咯。咁呢個係其一個動作啦。我會成日喺周圍都可以做到啦。OK。咁以前我成日都話，如果你冇呢嚿石咧，你用隻手。不過手指位咧，一來咧扭得唔好啊，二來咧係唔就手啊。第二個咧就唔使用嚿石啦 ，OK， 咁我哋就可以掹耳仔，掹上1下、2下、3下，即係我而家掹得快啦，5下啦，然之後打橫掹，咁記住都要記住呼氣吸氣，同埋最低嗰度個碌嗰度就拉落去，呢個都係好好嘅一個放鬆晒整體嘅面部啊、頭部嘅肌肉啦 ，OK， 同埋佢亦都可以通淋巴啊、通血液循環啊，咁所以咧係有美容嘅作用之餘咧，亦都係舒壓好好嘅咁希望呢幾個最簡單嘅動作咧係可以幫到大家，你每日都幾時都可以做嘅。Thank you。